Catherine 同 Queenie 你哋好啦，你好。咁首先好多謝你哋今日肯接受我哋嘅訪問啦。我初初嚟嗰陣時咧，其實就膝頭哥啦，有陣時上樓梯會有啲唔舒服啦。咁仲有就係條腰骨啦，因為都比較容易攰啊，咁所以咧就想話試下呢度嘅儀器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手咯。我咧就因為早1年前咧就跌親，咁啊背脊咁手教嗰啲位啊，同埋背脊嗰位咧就做咗半年嗰個物理治療咧，都未有即係好，有時好有時唔好啦。咁啊，所以見到有宣傳咧，就嚟呢度試下啲機咯。明白，即係你都係睇到我哋嘅宣傳，所以嚟係即係啲宣傳。首先就覺得同我做物理治療嗰啲機嘅狀況好似有啲類似，咁所以咧上到嚟嘅時候咧，又第一次你哋教我哋點用啦，咁教完之後就發覺同做物理治療嗰個理念都好近嘅有啲嘢，咁自己做嘅話呢個價錢咧原來爭好遠喎，咁你知啦，其實保險得10次通常就已經係滿嘅啦。咁如果10次之後仲未好嘅話咧，要俾嘅幾百蚊一次，但係呢度有機會就係一個月嘅月費都係講緊好似830蚊，係咪啊？差唔多咯。係啦，咁所以變咗咧就嗰條數嚟講咧，就真係小數怕長計。同埋咧，我唔係做一世噶嘛，我做幾個月可能已經好翻啦。咁對我嚟講，我覺得非常之唔錯呢個價錢。多謝你先。咁Catherine 咧？試佢呢個咧就有度好，就話即係可以自己做啦。又唔因為好似我做咗半年嘅物理治療，其實都望到佢哋用咩機啊，點樣用啊，咁我其實都幾熟悉咯，所以就可以用呢個自助，可以自己做，同埋即係啲時間咧自己就得到，唔使話下下要 book 時間咯。佢嗰部機咧就比較容易揀嘅。其實你如果用開嘅話咧，會容易用咯。因為譬如話係揀部位啦，然後揀系統嘅功能啦，呢個唔需要有任何病痛咧都做到嘅。係啦，即係唔係一定係醫痛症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如果你有痛症嘅話，針對性咯。咁針對性係點咧？就係你揀咗受傷嘅部位。同埋跟住又再揀咧，就係到底你係急性嘅定係慢性？如果多過3個月嘅咧，就唔係叫急性啦，就係慢性啦。咁你揀翻慢性喺翻同一個位置嗰個部位嘅話咧，然後再揀咧就係是但一個 A 同 B 嗰個嘅通道嘅話咧，自然咧做個磁機咧就有好好嘅效果咯。而家 Queenie 而家都好熟悉㗎。係啊，因為用得多啊嘛。咁 Catherine 咧有冇嘢補充？其實都可以喺佢哋機構嗰度有個 iPad 有短片嘅，佢亦都可以。如果你第一次嚟咧，佢都有教我哋，現場有人教我哋點樣去做嘅。咁其實嗰個係好實際，你唔識嗰陣時，你都可以去問到嚟點樣做咯。我喺唔舒服啦，或者行完樓梯覺得，咦個膝頭哥好似有少少棘棘地咁樣，又唔係好大件事，不過但係咧就影響有陣時落樓梯嘅時候，突然間隻腳有機會軟啦。咁咧我就會攞呢部機啦，就對住嗰個膝頭哥啦，然後就揀咩咧？揀痛症啦，跟住就再揀係嗰個位置嘅。咁然後你揀咗之後咧，對住佢譬如話佢同你preset 咗一啲嘅叫做速度啦、力度啦，咁打完之後咧，隻腳係鬆咗咯。明白。你話係有咩感覺啊？或者係打嗰陣時咧，如果你有痛症嘅話咧，唔係做呢個叫做保養啦嚇，因為有保養呢樣嘢嘅。冇嘅可以打嚟保養嘅，咁但係如果你有痛症嘅咧，就攞嚟減痛嘅，同埋咧方便你唔痛之後，你自然就會行得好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打完之後咧，其實即時有反應嘅。我上落樓梯已經冇嗰種感覺係摁唔到上去啊，或者落嘅時候咧有腳軟嘅感覺咯。明白。咁 Catherine 你咧？我咧就譬如好似做呢個
前手臂嗰個位咧，譬如做呢、個超聲波咧，連埋聯合治療咧，就加埋咧佢有啲電療啊，加埋佢個超聲波嗰個減低個痛症咧，其實即時見到個效果咧，佢隻手係冇痛噶啦，係啦。你頭先都有話你嗰個肩同埋係啊背係啊係啊，咁其實呢兩部機都可以做得到嘅，都係可以減低我嗰個痛嗰個痛症嗰個問題。我哋就中意兩個一齊嚟做咯，因為有盤啦，同埋唔使一個喺度，即係成個裝咁悶，同埋有個優惠咧，二人同行咧就有兩個裝，咁啊變咗可以好似咧抵啲做耐啲咯嚇。如果真係需要嘅話，哦，一個人都唔係難咯，冇問題，因為初初教完之後咧，第一明白咗啦，又亦都操作過啦。第二樣嘢就係、你哋有本書仔㗎嘛，我哋跟本書仔嗰個次序咧，嗱一開機啦就點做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其實呢一本書仔咧就幫我哋做好多我哋解答疑難咯。如果再真係唔明白嘅時候，你哋仲有個電話可以打電話去諮詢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好清楚咯，嗯。我見到你哋有好多種唔同 plan 咯，咁有非呢個繁忙時間啦，又有可以係24小時啦，亦都係有啲夜班一族啦咁，所以其實加加埋埋咧都好似幾配合唔同人需要咯，咁亦都價錢方面好合理咯，咁比起一次 facial 嘅價錢爭好遠嘅，咁所以咧對我嚟講，我覺得咧就非常之合適我咯，係啦，同埋揀嘅時間係自己任揀咧，就可以喺個即係上網，佢哋有個 website 咧，可以去 booking 啦。咁我覺得又唔使揾人手啊，自己去即係自助做好多啲咁嘅嘢咧，其實係好配合而家呢個世代啦。咁我覺得係好方便。